大家好，我叫 Andrew 劉安俊，廣蔭頤養院嘅社會服務部主任。我係 Sally， 咁我係今次展覽心之所向關於生死有時項目成果展嘅策展人。咁我哋廣蔭頤養院有個全名俾大家知啦，我哋叫香港華人基督教聯會廣蔭頤養院綜合安老服務。廣蔭頤養院咧，我哋都係用一個寧安晚期照顧嘅模式去陪伴住我哋一班嘅長輩。咁心之所向呢一個展覽咧，其實都係關於生死有時呢個 project， 佢喺呢一年裏面去做咗好多嘅 workshop 啦，咁就好想透過展示翻佢哋過去由長者同埋年輕人一齊創作嘅作品咧，一齊去探索咧生死呢個嘅 topic 嘅。生死有時呢個 project， 我哋首先要多謝翻匯豐銀行嘅慈善基金呢個計劃裏邊咧，我哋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我哋見到，無論係老人家，無論係後生仔，或者我哋呢啲嘅中年人士咧，都好灰啊！我哋會透過長幼之間嘅一啲嘅互動啦，我哋一齊會做陶泥啦，我哋會一齊去做一人一劇場啦，我哋會做表達藝術治療啦。喺裏邊每一個經歷嘅裏邊咧，去揾翻原來老人家同後生仔攞住嗰條嘅鎖匙，打開嗰道門嘅時候，人生裏邊係有一啲嘅韌力嘅，人生裏邊原來係有關係嘅，人生裏邊原來係可以有一種嘅生命力嘅，有重生嘅。整個生死有時呢個項目就係你見到我哋一個鵝蛋型咁樣嘅 logo 啦，其實都係見到整個人生都係喺個圓形裏邊去走到某一個階段，打開個鎖匙就見到裏邊幾咁精彩。心之所向咧，其實好想俾大家有一個關於方向嘅一個感覺啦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講生命同埋死亡咧，就會覺得生好似係指向緊死啦，就好似我哋每一個人嘅終點其實都一樣，都係咧會朝向一個最後嘅一個終站咁樣。展覽裏面去帶出咧就係其實廣蔭頤養院嘅一班長者咧，其實佢哋喺晚年嘅裏面咧，都係好努力去活出盼望啦，活出一個精彩嘅人生啦，鼓勵或者提醒我哋咧，就好似喺晚年裏面，其實我哋唔係冇選擇嘅，我哋都可以去揀一個豐富嘅方向啦，或者呢個方向裏面，其實我哋係有自由，仍然有能力可以去作出一啲選擇啦，去感受呢個世界啦，甚至一齊去思考一啲關於生命嘅意義等等嘅。展覽嘅設計裏面咧，其實就會劃分咗唔同嘅區域啦。咁有一啲咧係涵蓋可能關於長者們佢哋點樣去回顧過往嘅人生啦，可能係關於屋企嘅，關於一啲身份。咁亦都有一啲嘅區域咧，可能係關於佢哋面對過往嘅逆境啦、挫折啦，甚至係一啲遺憾嘅時候，佢哋點樣去再去重新去面對咧？咁亦都好想喺展覽裏面咧，其實係涵蓋到長者同埋年輕人嘅一啲唔同嘅諗法啦。喺展覽嘅設計上面咧，係有一啲嘅區域咧，係會有兩邊嘅一啲對話嘅對比啦，甚至係有一啲區域都會想係一個舒服嘅傾偈嘅區。咁可能嚟到參觀嘅人，無論佢係咩年紀都好，或者可能同一啲唔識嘅人，佢哋之間都可以有一啲交流，有一啲一齊去創作啊、反思下人生嘅機會咁樣。